咁樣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主題就係叫做五行健康策略，打造真正行得長久嘅身心健康力，成為自己同埋屋企嘅健康 CEO。咁我首先想問大家一個小問題先，有冇人試過明明好努力去照顧自己噶啦，但係都覺得啊，點解個身體好似好攰咁樣嘅？明明我都知道係要放鬆啊，但係個腦硬係停唔到落嚟嘅。明明係好想變好啦，咁一陣間又好有動力啊，咁樣好似大支蛇咁，一陣間又覺得頂唔順啊，頂唔順啊咁樣。如果你有試過咁嘅情況咧，麻煩喺留言區打個一，等我哋知道。Thank you Yumi，Thank you Rebecca，Thank you。嗯，係，我都見到有啲一係。咁其實呢啲狀態咧，我哋喺診所裏邊咧，幾乎係每日都睇得到嘅。問題咧，通常唔係話大家唔努力，唔冇呢個心去照顧自己，而係好多時候咧，我哋淨係睇到或者照顧一兩方面，但係冇真正咁照顧到成個健康系統嘅。例如你嘅身體啦、情緒啦、你嘅作息啦、你嘅信念啦，其實全部都係連埋一齊去影響我哋嘅狀態嘅。咁樣咧。你想象一下，如果今日淨係你自己唔舒服，你可能會就咁撐一下，或者忍一忍啊，咁就過咗去啦。但係如果今日唔舒服嘅係你啲小朋友咧，或者係你屋企嘅爸爸媽媽啊、你啲長輩啊咁樣咧，當佢哋瞓唔好覺，或者成日都病嘅，反反复复嘅，啲情緒又唔穩定啦，一味就好攰啊、好痛啊咁樣，你嘅心裏邊會唔會好想自己都有能力去做啲乜嘢去幫佢哋咧？但係好多時候你又唔知道應該點樣揀，我點樣做咧？點樣開始咧？我想問下你哋，有冇人真係希望可以唔單止自己個身體可以穩定啲嘅，唔使一路死頂嘅，而係希望當屋企人、你周邊嘅你朋友啊、你另一半啊，或者你父母啊、長輩啊，遇到有咩健康問題嘅時候，唔係淨係得好似無能為力，都唔知點樣入手好，唔係淨係喺度焦慮，而係你自己有一個判斷力、有方向感。如果你都想有依個判斷力啦、方向感啦、唔焦慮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喺評論區打個222俾我哋知道。Thank you，非常之好，多謝。好啦，咁跟住咧，接下來依90分鐘咧，咁就係為咗大家依件事而設計嘅。跟住我哋就會用呢套叫做五行健康策略，去帶你睇清楚一個人要點樣有機會去建立一個長久穩定可持續嘅身心健康力。最重要嘅係你唔係為咗自己去變健康，而係你係可以慢慢成為一個可以為咗自己啦，為咗你嘅另一半啦，為咗你個小朋友啊、父母啊，甚至係家人啊，做出更健康、更有依據嘅一個健康選擇嘅健康 CEO。準備好嘅話咧，麻煩可唔可以打個三，打個三字喺評論區，等我哋知道你準備好啦。呢個流程係要咁樣過一遍嘅，大家當傾偈，大家一齊 gathering 一下，參與一下，非常之好，多謝 Yumi，多謝 Ranta，thank you，積極啲參與一下，大家好似一個小嘅聚會咁樣啦，我哋。OK，好，咁睇嚟咧，大家都準備好啦。喺開始之前咧，我首先想簡單咁同大家約定幾件小事。呢個安排咧，都係為咗大家可以令到今日更加有收穫啊，或者你可以學到更多嘢啊咁樣嘅。咁第一個約定就係為咗大家可以專心學習，喺接下來呢90分鐘裏邊，如果你有任何嘅好奇，有啲問題想問下，咁麻煩你咧就寫低先。等到問答環節嘅時候咧，就我哋開始就一齊回答嘅，一齊傾偈嘅。第二個約定就係為咗大家嘅安全啦，網絡安全，希望大家唔好將任何嘅連結啦發去留言區嗰度，因為呢排好多啲網上騙子啊呢啲嘢，咁費事有啲咩 link 點咗落去會俾人會或者會 hack 咁樣嘅。咁最後一個約定咧，就係希望大家可以同我哋互動起身啦，好似我打1112223333呢啲好簡單嘅嘢，互動起身嘅話咧，你就有參與感，同時咧我又知道，我而家係同緊邊個講嘢咧，咁樣咁我都會比較有精神啲。多謝多謝。
咁大家如果呢三條約定都做得到嘅話咧，麻煩咧喺評論區幫我打個一字啦，咁等我知道。好多謝大家願意花呢90分鐘去投資自己嘅身心健康。我哋會喺最後咧，即係如果你聽到最後嘅話咧，會 send 一份小嘅禮物啊，同埋祝福俾你嘅。如果你想收到嘅話咧，一定要留到最後啦。多謝，好，thank you，thank you，好。大家有冇成日聽到話哦，知道啦，知道啦咁樣，好多人都好習慣口頭禪啦，我知道啦，我知道啦。其實有冇人真係知道嗰個道嗰個道係咩意思咧？個道字係咩意思？其實呢個道字咧，就係世間萬事萬物嘅一個規律，一啲自然嘅一啲大嘅規律。咁其實老子咧喺《道德經》裏邊有幾句好有意思嘅說話，就係話上士聞道，勤而行之；中士聞道，若存若亡；下士聞道，大笑之。不笑不足以為道。佢嘅意思就係話同一個道理，同一個規律，有智慧嘅人聽到咧，佢就會哇呢個真係好有價值啊！咁佢就會好持之以恒咁去執行呢個佢聽翻嚟嘅呢個規律。一般嘅人聽到咧就會覺得哦，一時做下，一時又哦唔記得咗啦，放埋一邊啦咁樣。亦有一啲其他人就係聽咗之後就會笑一笑嚇咁咁，跟住就走咗啦。最重要嘅係，當如果一個規律佢俾人提出嚟之後，係從來都冇俾人笑過嘅話咧，其實呢個根本就稱唔上係道，佢稱唔上係一個大嘅規律嚟嘅。所以真正重要嘅一啲規律，好多時候一開始咧，你聽起身都會覺得好普通，甚至會覺得哇就咁嘅咋，唔係啊話咁詭異咁樣。但係當時間拉長咗之後，個差別就會慢慢出嚟啦。而呢個差別唔係話邊個聽過啲乜嘢，而係在於你聽完之後有冇正式用翻喺你自己嘅生活裏邊。其實我自己都係經歷過呢個去體驗呢個道究竟係咩嘢嘅呢個過程嘅。所以我除咗學中醫係我自己嘅專業之外咧，我同時亦都學吸引力法則啦，學靈氣啦，又去學太極啊、NLP 啊咁樣。老實講，我而家講嘅呢啲嘢咧，好多人開始聽嘅時候都會覺得，哇，會唔會太簡單啊？係咪真係有用㗎咁樣？但係我聽到嘅時候，我冇急住去否定佢，我選擇去體驗、去感受、去用喺我自己同埋用喺我診所啲客人身上。結果我就發現，哇！呢啲嘢真係非常之有價值，而且對身心健康嘅幫助係非常之大。所以當我將佢哋同中醫結合起身嘅時候咧，就會形成咗一個好完整同埋好實用嘅一個健康嘅閉環。所以而家《道德經》老子呢幾句話對我嚟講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提醒。佢意思就係話，當我哋睇到或者聽到一啲新嘅概念啊、新嘅一啲道理嘅時候咧，唔好急住去否定佢先。因為如果當好多人都話佢呢個係好嘅，或者好多人都係跟住去做嘅時候，或者我哋係應該花少少時間去了解下、去試下，咁相信咧係有好大嘅機會係得到對自己係一個好大嘅好處嘅。OK 嘛，嚟到呢度大家，好。咁首先咧，或者唔係全部人都好識我哋嘅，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哋簡單咧介紹一下我哋自己先。我係 Yuki 啦，我係加州針灸師，同埋針灸東方醫學博士、臼井靈氣大師、聖火靈氣師傅街、NLP 嘅初級執行師、吸引力法則同埋太極嘅推廣者。而我妹妹 Rebecca 咧，佢都係美國加州嘅針灸師啦、中醫師啦、針灸與東方醫學博士讀緊啦，同埋執照嘅美容師嚟嘅。咁喺過去嘅9年裏邊咧，我每日都喺幾乎每日咧都喺診所裏邊就係睇症咁樣，專心將病人嘅身體係照顧好。但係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我慢慢就發現咗一個好關鍵嘅一個差別，就係話有啲客人佢嘅情緒比較穩嘅，佢嘅心態係比較放鬆嘅咧，佢哋無論係乜嘢症狀，佢都恢復得好快嘅。但係亦都有一啲人，如果佢係長期好焦慮嘅，佢對自己嘅身體係冇信心啊，或者其實佢嘅心裏邊係卡住好多擔心，或者
係外界俾佢一啲壓力，佢自己解唔到嘅話咧，咁佢嘅治療效果成日都係好唔穩定嘅。咁嗰個時候咧，我心裏邊就出現咗一個好清晰嘅諗法，就係話，如果我哋淨係 focus 喺個身體嗰度，淨係去調身體，其實真係唔夠嘅。因為好多人嘅問題咧，唔單止係身體嘅本身，而係長期積埋啲壓力啊、情緒啊，同埋對健康嘅嗰種擔心咧，係一齊影響咗佢而家呢個狀態嘅。所以我唔單止去學中醫嘅各種療法啦，又去學 NLP 啊、靈氣啊、吸引力法則啊、太極啊咁樣，唔係為咗要攞多幾張證書，而係我想揾到一套真係可以行得落去同埋行得穩嘅一個健康嘅系統。所以我就整理咗呢一套五行嘅健康策略出嚟。咁好多人相信都喺我診所啲客人都知道，我服務過嘅客人嘅年齡咧，係有到從3歲到97歲嘅，即係每一個年齡段幾乎都係有嘅。所以我好清楚睇到咧，每個年齡階段在意嘅嘢係唔一樣嘅。咁佢哋卡住嘅一啲健康嘅問題，亦都係唔一樣嘅。但係有一群人，我覺得係最需要呢個整體健康決策系統嘅，就係35到55歲嘅女性。因為呢一個階段嘅女性咧，其實同時又要去返工，又要顧工作，又要湊小朋友，亦都有啲係要開始照顧屋企嘅家長啊，同埋一啲長輩噶啦。其實好多人唔係話佢自己唔 take care 好佢自己，而係太多人要顧啦，乜嘢都關佢事嘅，所以成日咧係將自己放到係最後邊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句說話呢？女子本弱，為母則剛。有聽過嘅話咧，請喺評論區度打個一字俾我知道。女子本弱，為母則剛。係咯，有啲新媽咪喺度，佢就特別有感覺，係咪啊？多謝。意思就係話女仔咧本身都好似柔柔弱弱咁樣啊，咁，但係一生咗小朋友，一做咗媽咪之後，就會覺得哇好勇敢，好有力量。其實咧唔單止係做咗媽咪嘅人嘅，好多人都係咁。一諗到自己啲小朋友，一諗到父母，或者一諗到屋企人，嗰個自己哇要撐住一切嗰個力啊，都唔知喺邊度嘅。總之就覺得成個人就唔同噶啦，成個人硬朗咗好多咁樣嘅。亦都係因為咁咧，所以我好清楚，我而家做嘅呢個課程呢個系統咧，唔係為咗要變得更健康，而係希望可以幫助你自己啦，或者你嘅屋企人啦，可以慢慢成為一個健康 CEO，即係你可以做決策嘅，唔係話你要去醫人，而係當發生問題嘅時候，你自己知道發生咩事咁樣。亦即係話，當你去學識用呢套系統去睇成個健康嘅時候咧，你唔單止比較會識點樣去照顧自己啦，亦都喺屋企啊或者家長啊啲長輩啊遇到健康問題嘅時候咧，你可以做出穩定同埋長期都有效嘅一啲健康嘅選擇。所以今日喺度咧，我唔會同你哋講一啲紙上談兵嘅嘢，淨係書上講嘅嘢，而係喺咁多年裏邊喺臨床嘅案例啦，一啲病人嘅一啲康復嘅過程啊，同埋喺我自己人生裏邊一次又一次驗證過方法嚟嘅，整理成一套你真係用得上，亦都可以帶住你屋企人一齊行得更加穩健嘅一個身心健康嘅策略。咁關於我哋呢個五行健康策略呢，我想首先同大家講一件好真實嘅事，就係一路聽之後呢幾日呢個課程呢，或者你唔會有一種話，哇，今日學咗一個好神奇啊，或者好新嘅一啲概念啊，嗰種課程嚟嘅。因為相比於錦上添花，錦上添花，我哋呢個課程嘅設計呢，更加似係雪中送炭。咩意思呢？係因為其實我平時喺診所裏邊接觸到好多嘅人咧，其實唔係嗰種話，淨係想自己我要靚啲啊，我要瘦啲啊，或者我就係、哇，我本身已經好掂啦，跟住我淨係想好少少個狀態再好啲嘅嗰種人，而係好多人都係一嚟到話，我乜嘢辦法都試過啦，我 physical therapy 啊、醫生啊、拍片啊，乜都已經試過啦，喺其他嗰啲方法裏邊都揾唔到答案嘅嗰啲人。成個身心狀態已經好辛苦啦，兜完一大圈啦，先會嚟到我哋診所呢度嘅。所以我慢慢整理出嚟嘅呢套方法咧，唔係令到你要變得好勁、好犀利咁樣，而係
點樣去幫我哋大家一齊慢慢用呢啲內容，等你重新有一個概念，翻去最基礎、最穩定嗰個健康狀態應該係點樣嘅。所以呢啲方法咧，係我一次一次陪住啲病人、客人，慢慢喺度點樣一齊調整作息啊？你飲食係點啊？點樣去調整自己嘅呼吸啊？情緒要點樣去自己去做一個調整啊？一啲驗證出嚟係真係好有用嘅一啲嘢嚟嘅。令到好多原來已經好混亂一個身心嘅狀態咧，就係靠住呢啲睇起身咁基礎嘅嘢，重新建立翻一個好健康嘅一個閉環嘅。所以今日如果你係想嚟學我點樣快速減肥，或者我點樣去練8塊腹肌翻嚟，或者有乜嘢方法可以突然間哇嘭一聲，跟住好靚啊、好正啊咁樣，就呢個課程其實唔太適合你嘅。但係咧，如果你係35到55歲之間，又希望喺屋企為咗自己屋企人有啲唔舒服嘅時候，除咗揾一啲專業嘅醫療之外咧，你亦都知道自己點樣去為你自己同埋為你屋企人做一啲基礎調整嘅，或者你希望自己係當有啲健康問題出現嘅時候，係有判斷力、有方法、有方向嘅。咁我哋就係為呢一類型嘅人去設計呢個課程嘅。因為我哋一直相信一件事就係，當一個家庭裏邊，只要有一個人係懂得呢啲健康節律，懂得呢啲健康嘅道嘅時候咧，其實每個家庭咧都可以變得更加穩定嘅。OK，嚟到呢度大家 OK 嗎？你點頭係，我見到你哋點頭啦，thank you，多謝。好啦，咁相信有好多人咧，其實係參加過我哋第一次嘅五行健康策略嘅。嗰陣時咧，個講法就係我哋會按照嗰個傳統嘅金木水火土嗰五行去同大家介紹啦。咁我哋而家今次係做咗一個新嘅調整，即係冇咁深，直接就係話俾你聽係做乜嘢噶啦。所以今次呢個五行就係生能行、心能行、氣能行、意能行同埋動能行嘅。咁呢幾個板塊咧，我哋大家休息一分鐘翻嚟之後咧，會詳細咁去解釋一下。咁喺呢個休息一分鐘呢個時間期間咧，希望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度打一打，你最想了解嘅係邊一個板塊？等我哋知道邊個板塊你覺得自己係而家應該係卡喺嗰度，或者你最想了解或者聽多啲呢個板塊究竟做乜嘢嘅咧？咁樣。咁我哋而家休息一分鐘先，可以喺評論區打一打你最想了解邊一個，就打數字就得㗎喇。OK，真係好快，1分鐘。OK，揀好未啊？睇下先，一、二、三都有喎，幾個唔同嘅都有。OK，好，睇下邊度，我哋攞翻個主標過嚟先。好，咁我哋休息咗1分鐘。嗱，其實呢五個板塊咧，唔係亂咁排嘅，因為每一個都係後邊嘅一個基礎，而且係有原因點解要用咁樣嘅一個順序嘅。因為第一我睇一睇先，新能行呢個係關於身體嘅節律啦，咁我哋會講到一啲中醫嘅經絡流注啊、身體節律啊咁樣，咁呢個係最基礎嘅，所以我哋會放喺第一個板塊嘅。
咁而家我哋就睇到啦，開始係第一個板塊叫做身能行，係關於身體嘅節律嘅。你有冇一啲時候係覺得自己其實都冇乜大病啊，但係點解一路都好似好攰咁樣嘅？特別呢排覺得哇好攰啊，成個人都好重好攰咁樣。明明係有瞓覺嘅，但係覺得好似醒咗嘅時候好似冇瞓過咁樣。同埋有啲舊患，關節痛啊，或者係胃痛啊、頭痛啊呢啲舊患，硬係反反覆覆咁樣發作。喺診所裏邊咧，其實呢啲情況真係好常見嘅。咁好多人咧，通常如果佢去做檢查嘅時候咧，都冇咩大問題嘅，或者一路就係嗰個問題，又冇咩大變化咁樣。但係硬係咧，自己就覺得唔舒服嘅。好多時候唔係話真係病咗啊，或者你嘅身體嚴重咗，啲症狀嚴重咗啊，而係一個短時間嘅身體節律亂咗引起嘅。所以我幫病人睇症嘅時候咧，幾乎個個我都會問你幾點瞓覺啊？你幾點起身啊？有冇食早餐啊？我都問過你哋係咪？一啱啱開始都覺得唔係好緊要嘅，即係覺得點解問我啲咁緊要嘅問題？你唔睇我條脷嘅，你唔把脈嘅，點解你問我呢啲先嘅咁樣？因為係有原因嘅，呢個真係好緊要嘅。呢個如果唔搞清楚嘅話，睇你條脷把脈，跟住同你解釋條脷點，同你解釋個脈點，其實真係個幫助喺最開始嘅時候唔會太大咯。所以點解我好緊張？點解你有冇食飯啊？你幾點瞓覺啊？呢啲事咁樣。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你可以將你自己嘅身體咧想象成一間公司咁樣，公司裏邊咧有唔同嘅部門噶嘛，係咪？咁每個部門咧都有自己嘅上班時間，亦都有佢最擅長做嘅嗰件事嘅。咁如果你喺啱嘅時間，俾啱嘅部門做佢擅長嘅事嘅話咧，咁你成間公司會溫得好順嘅。但係如果啲時間亂晒嘅話，你大家就算個個人都好努力、好努力去做啦、去做啦咁，但係都會越嚟越攰嘅。咁你諗下，好似有啲公司嘅清潔部，清潔部係凌晨先上班，夜晚先上班嘅。咁如果你要叫一個清潔部嘅人去做早上 sales 啊、銷售啊、做經理啊，或者去做會計嗰啲工嘅話，佢再努力都好，佢係做唔到嘅，佢做唔好嘅，因為佢唔擅長做嗰件事，呢個唔係佢嘅範圍裏邊。所以喺五行健康策略裏邊咧，我會一步一步帶你翻嚟去調作息先，唔係先話我要食啲咩嘢，要補啲乜嘢，而唔係亦都唔係話逼你自己，我而家要多做啲乜嘢，我要做啲咩運動啊，或者做啲咩其他嘢咁樣，而係我哋要先將時間呢個基礎要打好。因為喺診所裏邊，我見咗好多人都係，如果佢哋啱啱開始將呢個時鐘、身體時鐘慢慢對齊翻之後咧，佢哋就會話：我好似都冇做乜嘢特別嘅嘢，點解成個人嘅狀態就唔同咗啦？就好似變好咗，好似就精神咗咁樣。而呢啲改變咧，其實真係唔係佢哋做多咗啲乜嘢，或者佢食咗咩嘢好貴嘅保健品啊，或者瞓咗啲幾萬蚊嘅玉石床啊咁樣。而係咧，當你嘅身體慢慢開始對齊翻呢個自然嘅時間嘅時候咧，咁個身體本身就係做緊佢最擅長嘅嘢，咁啊自然就會有一個好嘅一個改變出嚟噶啦。咁喺身能行呢個板塊裏邊咧，我會帶你哋一齊做三件好實際嘅事。第一就係用簡單易懂嘅方式去睇清楚身體嘅時鐘究竟係點樣運作嘅。第二，幫你重新去調整微調，唔係要你做好大嘅改變，係微調你嘅食飯啊、瞓覺啊、運動呢三件人生大事。第三就係、當我哋有呢個概念啦，將個作息穩定落嚟之後咧，之後再過渡到去心態啊、情緒啊嗰啲啦，成個效果就會好穩定噶啦。咁因為今日時間嘅關係咧，我冇可能好詳細去講晒所有歷史啊、細節啊或者一啲故事嘅。但係其實咧，好多人上網搜一搜呢個身體節律嘅圖片啊、啲文字啊咁樣，你睇得非常之多。好多人都我都睇過啦，我都知啦，我亦都喺手機嗰度screenshot 截圖收藏咗啦咁樣。但係真係老實講，好多人都睇過，冇人真係會當佢係好一回事咁樣去跟住做嘅。因為呢啲文字啊、圖片啊，其實真係唔會教到你嘅。
真正教到你真係落定心去改變啊，或者去應用啊，係嗰啲實實際際嘅案例，嗰啲有血有肉嘅案例，人哋點樣，哇！真係好嚴峻嘅問題，真正嘅改變就係從節律調整開始嘅。所以咧喺完整嘅課程裏邊，即係聽日啦，我哋咧就會將新能行放成第一個板塊，當成個呢個健康系統一個基礎嘅。咁會用一啲實際嘅例子去帶你睇啦，唔同作息嘅人佢身體係點樣唔同嘅，點樣淨係調一啲時間，其實你個狀態已經開始唔同噶啦，同埋點樣去依照你自己讀你自己嘅一個生活方式去做微調，因為有啲人其實佢係上夜班嘅。有啲人佢係凌晨3點鐘又要2點又要起身，3點又要起身，或者係夜晚9點先上班，跟住朝頭早先落班嘅嗰啲，咁點樣去呢一類人點樣去調一調你嘅生活，令到自己更加好嘅一個狀態？咁如果我哋呢一塊冇打好基礎嘅話咧，咁我後邊全部嘅都會覺得你好努力啦去做啦，但係會覺得好攰。你做咗好多好多啦，但係好似硬係唔穩定咁樣嘅。所以新能行呢個板塊咧，唔係要你做得更加多，而係想話俾你知道，要喺啱嘅時間做啱嘅事。當我哋嘅身體節律係對齊咗之後咧，有好多咧，你本身以為冇得救啦，或者好難啊，好卡嘅一啲問題，其實佢已經鬆咗一大半嘅啦，已經好緊嘅啦。所以講到呢度，大家有冇學到嘢？喺啱嘅時間做啱嘅事。如果大家學到呢個，知道呢個點嘅話咧，麻煩喺個評論區幫我打個二字，等我知道。Thank you, thank you。係好啦，多謝。嗯，OK。喺啱嘅時間做啱嘅事，非常之緊要嘅一個健康策略嚟嘅。OK，咁而家咧，我哋就去到第二個板塊啦。我哋叫佢做心能行，信念重構。咁我首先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先，你有冇聽過，甚至其實你自己都對自己講過以下嘅一啲說話，就係話我體質就係比較差噶啦，我由細到大都係咁嘅，或者我係遺傳嘅，冇得救噶啦，冇得改噶啦，因為我父母又係咁，我家族啊，三姑六婆啊，全部都係咁，咁我都會係咁噶啦，咁樣。或者好多人講過噶，以下呢句就話，因為年紀啦，我已經到咗呢個年紀就個個都係有呢個問題噶啦，咁樣。大家有冇以上呢幾句話，大家有冇講過啊？甚至你成日都諗住咧？其實喺診所裏邊咧，呢啲說話我真係聽咗好多次噶啦。好多人咧，其實佢哋嘅心裏邊一早就認定咗一件事，就話無論係點情況都，我就係咁嘅人啊！我就係嚟到呢個年紀，我就係呢一類人啊！我大概都係好唔到噶啦，咁樣。所以你會睇到一個現象，就係同樣嘅治療啦，同樣嘅診斷方向啦，有啲人會越嚟越穩定嘅，越嚟越好嘅；有啲人咧就一味係卡喺原地嗰度嘅。其實個差別通常唔係喺個身體嗰度，而係佢心裏邊點樣去睇自己，點樣去睇待自己嘅健康呢回事。喺臨床裏邊，我發現有好多人一直覺得好唔到嘅一啲問題咧，其實背後即係同佢哋傾啊。我啲客人都知道，我成日都會同啲客人傾好多偈，所以當同佢哋傾偈嘅過程中，我就發覺其實佢哋好多人嘅背後都有一啲好固定嘅諗法，喺固定嘅一啲信念喺度撐住，點解會令到佢一路好唔到嘅？就係覺得自己嘅體質就係差噶啦，就係遺傳噶啦，就係因為年紀，特別係年紀呢個20歲又話自己年紀大啦，30歲又年紀大，40、50歲、70、80歲到90歲都係講話年紀大啦，就係咁噶啦咁樣。所以呢啲諗法咧，我哋將佢叫做限制性信念。呢種限制性信念咧，其實唔係話你亂諗嘢，有啲人話你自己亂諗嘢，其實唔係亂諗嘢嚟嘅。因為好多呢種限制性信念係從你細細個聽翻嚟嘅，你細細個接觸啲咩信息，或者喺你之前睇過啲咩醫生啊、咩治療師嗰度聽翻嚟嘅，或者喺你屋企人啲長輩啊一路傳落嚟俾你呢個信念咁聽翻嚟嘅。咁久而久之咧，你就會開始用呢啲諗法去定義你自己啦。問題係，
如果當一個人嘅心裏邊已經認定咗呢個係固定嘅一個模式，我係好唔到噶啦咁樣。就算佢 physically 佢身體上佢嘅行動上係好配合治療嘅，約呢個醫生約嗰個醫生做呢樣做嗰樣咁樣，但係佢個心裏邊其實未打算未做好準備去更好嘅嗰個方向去發展落去嘅。所以好多人其實佢唔意識到自己有呢啲限制性信念喺度嘅。所以咧喺心能行嘅呢個板塊裏邊咧，我要做嘅唔係話淨係同你講，你諗開啲啦，你正能量一啲啦咁樣，而係去慢慢帶你睇究竟呢啲限制性信念係點樣嚟嘅。你自己身體上，你自己嘅心裏邊最常出現又係邊幾種呢？仲有我哋點樣可以將佢換成一個支持你嘅，同埋唔傷害你嘅一個版本，係可以換嘅，你知唔知啊？我哋個諗法係可以換嘅，不過你首先你要知道先。咁當我哋一個人嘅信念開始鬆動啦，你就會發現你成個嗰個內在外在嗰個狀態都唔一樣噶啦。因為你冇咁容易驚啦，冇咁容易驚自己嘅健康問題啦，同埋你更加願意去相信身體係有治愈力嘅，呢個係非常之緊要嘅。同埋你更加有信心去面對自己嘅健康問題。咁因為今日時間嘅關係咧，我哋唔可以話一條一條咁去慢慢拆解呢啲限制性嘅信念。但係喺下個星期嗰個課程裏邊咧，咁我哋就會帶大家去睇最常見嘅，我哋聽得最多，你哋聽得最多，或者你對自己講得最多嘅一啲健康方面嘅限制性信念，跟住陪住你一齊將佢重新信念重構，改成一個支持你嘅版本。今次咧會更加直接，唔會好似喺上次我哋教你點樣改，淨係舉一個例子。今次唔係直接就係邊條實實際際有邊幾條限制性信念，跟住一齊改，就你唔使記咁多步驟，因為我得到個反饋好難啊，NLP 好難啊，啲又要咁改又要咁改，我哋今次大家一齊改，冇上次咁難，好簡單嘅。OK，咁樣咧，咁我哋陪住你一齊點樣去換一個支持你嘅更加好，可以 support 你嘅一啲版本。但係今日咧，最緊要就係令你知道一件事，就係關於呢個板塊，就係好多時候卡住你嘅唔止係身體，而係你早已經習慣咗用某啲方法啊、某啲信念去睇自己同埋睇自己嘅健康嘅。當呢一塊我哋仲未調整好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其實你嘅身體已經好緊㗎啦。好多人都係個身體係好緊㗎啦，但係佢成日個內心裏邊都覺得，哎呀，我希望係咁啦。我同佢講，你咪依樣好咗，嗰樣好咗。佢話我希望真係好啦咁，因為佢心裏邊成日都覺得我唔得㗎，我唔會好嘅咁樣，所以佢睇唔到，或者佢唔俾 credit 自己好咗嗰一邊，係佢嘅心將佢拉翻去嗰個唔好嘅嗰個位置嗰度。所以心能行呢個板塊嘅重點咧，唔係話要你硬係要你諗得樂觀啲啦咁樣，而係要將你一齊將嗰啲已經拖住咗你好耐嗰啲諗法，換成比較真實同埋比較有力量嘅一個版本。你唔係話要自己話我冇事，而係你唔再用呢啲舊嘅信念、舊嘅諗法，一直困住自己喺原地，你睇唔到自己好在邊度，或者你唔俾自己好去邊度咁樣。所以咧，當你嘅心裏邊開始換一個位嚟企，換一個位去睇同一件事、同一個狀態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唔單止係淨係健康嘅問題，喺人生嘅每一個方面啊，你對待屋企人關係啊，你啲婆媳關係啊、同事關係啊、親子關係啊，嗰個方式都唔同嘅。因為當你有啲咩嘢限制性信念嘅時候，你識會自己去轉啊，你知道。唔係一定係咁嘅，我可以用第二個角度、第二個諗法去理解呢件事，去睇、去解讀呢件事嘅咁樣。所以你會覺得成個人會哇好有力量，同埋好放鬆咗好多嘅。有冇人覺得呢一 part 係好緊要咧？如果大家都覺得呢一 part 係好緊要，個心能力嘅呢一方面係非常之緊要嘅，麻煩大家打個一啦。係啊，打個一，大家互動一下，唔使咁悶，有啲嘢撳下。OK，OK 嘛，會唔會講得太快啊？嗯，好，因為平時咧，
喺診所裏邊咧，我慣咗幾間房咁樣咧，成日都要同時要諗住呢度做乜，嗰度做乜，一陣間要講乜，一陣間要做乜咁樣。所以有時咧，我表達咧講得好快啊，因為要長話短説啊。但係我就知道，真係唔夠啊，因為好多時我想講深入啲啊，或者講全面啲啊，真係冇時間。所以如果大家覺得我真係習慣性講得太快咧，可以喺評論區提醒一下我，慢翻落嚟咁樣。大家可以好放開咁樣俾任何嘅建議啊，或者意見，因為唔做呢個課程唔係話我要整啲咩好勁嘅嘢出嚟，係真係想大家可以溝通嘅。有啲乜嘢係對你哋有幫助嘅，或者你想知道深入啲嘅，咁我會去解答啦。或者就算我係答唔到嘅，係我能力範圍以外嘅，咁我會去幫你哋揾答案，一齊再慢慢傾。OK，好，如果 OK 嘅話咧，咁我哋就嚟到下一個板塊。呢個板塊咧叫做氣能行。首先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中醫裏邊好重要，亦都好生活化嘅一個觀念，就係其實我哋身體咧一路都係喺有形同埋無形之間咧，係喺度咁樣轉化噶。佢唔係定住喺度噶，係喺度變化緊嘅。所以中醫裏邊有一句話叫做聚則成形，散則化氣。意思就係話，當我哋嘅能量，當我哋嘅氣場能量係聚埋一齊嘅時候咧，你就會有呢個睇到同埋摸到嘅身體，同埋一啲可以拍片啊，你檢查到出嚟嘅一啲病理嘅結構。但係當呢個氣係散開嘅，當呢個能量係散開嘅時候咧，佢就會翻一種你睇唔到，但係會影響你狀態嘅一個叫做氣。所以好多時候你會覺得點解我身體好似好攰、好重、又好悶、又好攰咁？但係其實唔一定係你嘅身體嘅結構有問題嘅。有好多人就即刻去約醫生去檢查有咩問題，都檢查唔出，因為佢根本都未去到結構嗰度，而係你條氣卡住咗，個氣場出邊呢個氣嘅呢個層面係行得唔夠順，即係我哋係谷住條氣，啲條氣喺度挫住咗咁樣。所以咧喺診所裏邊咧，我成日都會見到啲狀況，就係話好多人都檢查晒，乜由頭到尾，由裏到外，乜都做齊啦。但係個醫生就話：又冇咩大問題喎。特別係心跳快啊，或者胸悶，成日覺得個胸壓住嘅呢個狀況，特別明顯嘅就係查唔出嘅，查心臟 EKG 乜都做晒，都係話冇問題嘅。咁但係佢成個人就覺得係冇力啊，好壓住啊，唞唔到氣啊咁樣。其實呢個狀況咧，好多時就係我哋嘅氣場、我哋嘅能量系統冇喺度流動嘅一個現象嚟嘅。咁所以氣能行嘅呢個板塊咧，重點唔係話要睇你究竟邊度痛，而係要幫你點樣大家一齊去將個氣場，我哋嘅氣場喐翻起身。當你嘅氣係流動嘅時候，你就會發現一個好重要嘅現象。邊度係虛嘅，應該補嘅地方咧，慢慢啲氣就會去嗰度啦，補咗起身啦。邊度係有卡住嘅，你覺得刺痛啊，或者你硬係扯住嗰啲地方，佢慢慢就會自己可以鬆動翻起身啦。咁喺中醫嚟講，我哋呢個叫做雙向涼調。有冇人聽過雙向涼調呢個詞咧？如果有嘅話，麻煩喺評論區打個二俾我睇下。雙向涼調。即係話身體係有自愈力嘅，佢自己會，總之你個氣場一喐起身，應該補嘅地方佢就會補，應該去幫你去衝破嘅、去突破嘅嗰個地方，佢自己就會識去做噶啦。呢個叫做雙向涼調。咁喺呢個板塊裏邊咧，我會帶大家一齊去做三件事啦。第一就係等你真正咁去理解究竟乜嘢係氣。有好多人話：氣係乜嘢？係能量啊，定係乜嘢空氣啊咁樣？所以我哋會首先了解呢個啦。咁第二件事就係帶你去睇下我哋嘅七脈輪。我哋身體除咗經絡之外咧，有另一個系統係脈輪嘅系統。咁呢個七脈輪失調嘅時候，點樣反映喺身體裏邊？同埋你做呢個靈氣嘅時候，有啲顏色啊，咁其實係對應邊個脈輪咧？咁我哋要點樣去做調整咧？咁第三件事就係教你點樣用一個叫做健康靈氣去做一個自我嘅調整嘅。相信喺診所裏邊，我已經教過好多人噶啦。有啲客人咧，甚至話佢上一次嗰個課程咧，佢話
誒，我哋一做健康靈氣都未開始講到後邊，淨係講嗰兩句啟動語嘅時候，個身體就已經有反應啦，已經咕咕聲咁樣，即係佢個氣場已經係喐咗起身。因為你當聽我去講嗰兩句啟動語嘅時候，你自己就已經開始下意圖啦，個身體就已經係放鬆緊啦。所以呢個健康靈氣咧係非常之重要，同埋好實際，你每日都可以做嘅一個自我調理嘅方法嚟嘅。氣能行呢個板塊咧，最重要嘅就係幫你點樣去做一個深層嘅修復，而且係你每日自己都可以做嘅。咁我就會一步一步去帶你去睇，究竟你而家個能量、你嘅氣場棘喺邊一個點，棘喺邊一個地方，同埋你點樣可以喺日常生活裏邊可以用好溫和但係好有效嘅方式，慢慢一啲一啲咁樣將自己調翻嚟。當我哋嘅氣咧開始順嘅時候，個身體咧自己就會翻嗰個動態平衡嘅狀態，因為我哋身體有自愈力嘅，咁你條氣一順啦，佢自己就會幫你雙向量調。OK 吓，嚟到呢度都 OK，唔係 OK 嘅，點一點頭俾我知道，唔使打字話點一點頭。OK，thank you。好。咁樣咧，而家去到第四個板塊，前邊三個板塊，我哋做咗三件好重要嘅事，就係將你嘅身體節律地基打好啦。第二就去重構一啲拖住你嘅一味壓住你嘅一啲限制性嘅信念。第三就係令你嘅氣場喐起身，翻去一個雙向量調嘅動態平衡嘅狀態。咁而呢度其實我哋仲少咗一個好關鍵嘅嘢。就係第四個板塊，叫做意能行。意即係你嘅意念，你嘅意圖，亦即係話你要去邊度。簡單嚟講就係你要去邊度。OK，唔好意思嚇，我哋呢度會剪咗佢，因為呢個課程咧係有錄播㗎。咁如果大家有啲聽唔明啊，或者我講得太快咧，到時可以睇翻個錄播嘅。咁我哋依第四個板塊咧就叫做意能行啦，意思即係話你要去邊度。咁首先我問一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你只係一直喺度調整，我哋又調作息啊，又調氣場啊，又調我哋自己啲信念，但係其實你嘅心裏邊冇一個好清楚嘅方向，你究竟想去邊度？咁你會覺得發生咩事呢？其實好多人就係咁樣，一陣間覺得好好，一陣間又好似冇晒落去，做唔到啦咁樣。一陣間好有動力，一陣間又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其實唔係佢學咗或者佢用咗嗰啲方法係冇用，而係因為咧暫時未有一個好清楚嘅目標喺邊度。你嘅身體成個健康系統根本唔知道究竟去邊度。亦即係話喺異能行呢個板塊咧，我會帶大家去睇一睇吸引力法則裏邊一個好核心、好實際嘅一個能力，就係話點樣去幫自己設定一個好清晰嘅、好啱嘅，同埋你自己可以做得到嘅健康目標。我哋唔係話要人哋嘅嗰啲目標，要點，要好似佢咁，要好似我嘅邊個咁，唔係，要揾一個目標係適合翻你自己嘅，而且係做得到嘅。但係咧，好多人咧一提到話健康目標嘅時候咧，其實就會講，我要變得健康啲啦，我要變得健康少少啦咁樣。但係老實講，我哋嘅身體咧係服從你嘅命令嘅。但係當你咁樣講嘅時候咧，我要變得健康啲咁嘅時候，係好模糊啊！你想象一下，你好似你開車要 set 個 GPS 係咪？你 set 個 GPS 嘅時候，你 set 嘅時候，你會唔會寫話帶我去一個好啲嘅地方，帶我去一個靚啲嘅地方咁樣？你個 GPS 唔知究竟要帶你去邊度嘅？如果你淨係咁樣寫，帶我去一個好啲嘅地方啦咁樣。所以吸引力法則真正厲害嘅地方，唔係話我哋要去許願，唉，我要好健康好健康咁樣，而係當你咧有一個清晰嘅方向嘅時候咧，你嘅注意力啦。你睇嘢，你嘅行為啊，你嘅選擇啊，就會慢慢好，你嘅潛意識裏邊就會往嗰個方向去噶啦，而唔會係亂咁去，即係有時做下呢樣，做下嗰樣咁。OK，好，非常之好。所以咧喺異能行嘅呢個板塊裏邊咧，我哋就會帶大家去做三件好重要嘅事。就係點樣去知道吸引力法則係點樣運作啦。第二就係我哋點解要設一個咁嘅好清晰嘅健康目標。第三個
就係、當我哋有呢個清晰嘅健康目標嘅時候，你點樣去設計屬於你自己嘅嗰個目標？當你有咗呢個目標嘅時候咧，你就知道做所有嘢都係向嗰個方向嘅，咁你就更加有信心啊，更加定啦個人。OK，好，等等。PowerPoint 唔知做乜冇咗，突然間冇咗。OK，咁就講到最尾一個板塊啦。咁而家去到第五個板塊咧，叫做動能行啊嘛。動能行呢個板塊裏邊咧，咁我會同大家介紹嘅係一個叫做369太極呼吸法。好多人一聽到太極咧，就會覺得係咪太極拳啊，教一套拳法啊咁樣。其實唔係嘅，因為太極佢唔係一套拳嚟嘅，太極係一個概念。呢個概念就係話喺無限大同埋無限細之間嗰個動態平衡，點樣可以一路翻去最中間嗰個平衡嘅嗰個狀態。所以喺太極呢個板塊裏邊咧，咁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呼吸法，呢個叫369太極呼吸法。呢個呼吸法咧，你可以坐喺度做，你可以企喺度做，你可以甚至眯埋隻眼，自己喺 office 啊，或者係中午休息嘅時候。眯一眯眼嘅時候，你喺個腦度想像自己做，因為其實佢嗰個成個方法係成套做法係非常之簡單嘅，所以其實你學識咗之後，你眯埋眼，你完全係可以諗得到自己喺度做緊嗰個呼吸法嘅時候係點樣嘅。當你可以做得出嚟，或者你諗到你自己做得出嚟，你個呼吸對得上嘅時候，你即刻就可以好快咁81秒將自己翻嗰個好穩定嘅嗰個狀態。將個神收翻起身。有時有啲嘢你覺得好驚啊，聽到咩消息好驚啊，或者係有啲焦慮嘅時候，覺得自己點解有時心跳快啊，或者有啲唔舒服嘅時候，咁你就做一做呢個呼吸法，對你有非常大嘅一個幫助嘅。咁喺呢個板塊裏邊咧，咁我就會帶大家一步一步從了解究竟乜嘢係太極啦，太極嘅狀態係乜嘢啦。第二就係點樣去做呢個呼吸法，要真係要學識嘅，真係要用喺你生活裏邊，唔係淨係聽完就算嘅，而且係你要有一個你嘅潛意識好似誒已經係入晒腦咁樣啊。當自己有啲咩問題，突然間好似卡住嘅時候，即刻我無論喺邊度都好，我即刻就做呢個369太極呼吸法咧，真係非常之好，將你嗰個神氣啊各方面可以拉翻嚟嘅。OK，翻嚟啦係嘛？我哋個 PowerPoint 睇到啦係嘛？OK，好，咁我哋睇一睇。係啦，咁我哋頭先已經講完第五個板塊就係太極呼吸法啦。上次相信有好多人都學咗係咪？有啲話好攰，有啲人就話哇真係好犀利喎，即刻就可以用，真係可以冷靜落嚟喎。咁呢個咧板塊今次我哋廣東話版嘅，咁你更加容易理解，更加可以一步一步咁樣跟住點樣做，係你更加嗰個感覺係唔同，因為你唔使翻譯。你唔使喺個腦度翻譯，普通話同埋廣東話，究竟我而家呢個角度啱唔啱咧？咁樣，OK，好啦，咁樣咧嚟到呢度上完呢一輪，今日係第一日啊嘛，跟住完整嘅課程係有5日嘅，即係5個板塊。咁上晒呢六日之後咧，你就會無論對你自己啦，或者你家人嘅健康問題，首先你會有一個結構感，你知道而家自己究竟應該做邊一步，你究竟卡住邊一步，應該由邊一步開始入手。第二就係安全感，你唔再俾你個症狀喺度一味諗住，唉死啦！我而家呢個症狀點算咁，你會 solution focus 你會知道，我要諗辦法，我究竟一有咩問題喺呢5個板塊，究竟我點樣入手先呢？做咩先呢？除咗西醫嘅治療之外，醫生嘅建議係要聽，有咩治療你覺得係 OK 嘅就要做，但係我哋都要除咗話去等報告啊，或者去等個結果，因為有時我哋都知道，一約一個 appointment 成3個月、4個月。我琴日先聽到有一個客人講，佢個頸呢度腫咗成嚿嘢喺度，跟住佢想約醫生，佢係約咗半年之後，半年之後你想象到究竟係發展到咩程度啦？所以當喺度等緊 appointment 嘅時候，或者等緊一個結論嘅時候，你自己可以做啲乜嘢？就係可以喺呢5個板塊裏邊去揾
點樣令到自己嘅心靜落嚟啊？點樣由最基礎，我乜都唔諗住，無論係咩事都好，我調整咗自己作息先。因為你嘅作息好咗之後，個身體有自我修復能力噶嘛，佢已經幫你係做緊嘢先啦。我哋再慢慢等嗰個半年之後嘅 appointment。OK，咁第三個就係主動權。你開始去信任你自己嘅身體啦，你唔再乜都去靠外邊，你唔再靠外人去話俾你知，究竟我而家係點，究竟我咩事？你睇完呢一輪嘅課程之後，你就開始諗，一有咩問題啊，而家可能大概我係喺呢度卡住咗，咁我自己去解決佢，或者我啲小朋友啊，或者我父母啊，因為有好多人都係真係花好多時間、好多心思係帶住年邁嘅爹哋媽咪過嚟睇嘅。咁有好多時你好想幫你爹哋媽咪，除咗話帶佢過嚟睇中醫啊，或者帶佢去睇各種各樣嘅身體檢查醫生之外，你可以同佢做啲乜嘢咧？你可以幫佢做啲乜嘢咧？你傾偈嘅時候，你同佢傾偈嘅時候，你會發現，誒，佢有乜嘢限制性信念喺度，跟住我要幫佢改變，要幫佢去講清楚。咁當你知道你爹哋媽咪係有呢啲限制性信念，而你係可以通過語言就已經幫到佢嘅時候，咁你係咪覺得哇，好冇咁驚啊，好有力量啊，冇咁焦慮啊？咁所以你有主動權啊！你而家你開始相信自己嘅身體，好主動去順流啦。因為你知道我除咗等之外，我仲有咩可以做？其實好多嘢可以做，就係你陪佢一齊去練呼吸法啊，陪佢一齊去練一啲簡單嘅太極動作啊。傾偈嘅時候點樣去 detect 到發現咗？誒，佢原來有呢啲限制性諗法，我要幫佢改，同埋要睇一睇佢生活作息究竟有邊度可以陪佢一齊去變一變咧。如果成日都唔食飯嘅，脾虛得好犀利，瘦得好犀利，成日都唔知道原來中午係要食飯，原來係要食早餐，嗰個氣血先可以上嚟嘅。咁你係咪可以去陪佢去做呢件事咧？所以係走完呢一輪之後，你就會得到結構感、安全感同埋主動權。所以如果聽到呢度咧，你心裏邊都有個感覺就係話，其實我都好想將我自己嘅身體調理好，我都想唔再淨係喺度好似硬撐啊，好似一路好似拖住咁樣，一下好啲，一時又唔好咁樣。或者我好想為自己、為屋企人、為我小朋友或者為我嘅父母啊、長輩啊，點樣去大家都有一套真正係可以用得上嘅一啲健康嘅系統，唔係真係聽好多好多數據啊，或者好 fancy、好 advanced 嗰啲科技係點？聽完之後你都用唔到，或者你係用得到嘅醫院係可以安排俾你用，但係要半年之後嘅 appointment 啦，咁樣係咪？所以你係想自己有一套個 mind 裏邊係有一套咁嘅系統嘅話咧，咁我邀請你參加我哋由聽日開始嘅一個五行健康策略嘅完整課程。咁等陣間咧，咁呢個課程咧其實係有兩個班嘅，一個就係聽日開始啦，3月份嘅粵語班啦，同埋4月份嘅一個國語班嘅。咁等一陣你可以掃我哋嘅二維碼去今日冇安排二維碼，咁你可以同我哋講啦。點啊？你報名邊個課程，或者你已經報咗，咁我哋會直接 send 俾你嘅，直接 send 呢條 link 俾你嘅。OK，好啦，咁我哋就完成咗我哋今日嘅課程嘅內容啦。嚟到我哋嘅 Q&A 環節、問答環節，大家有啲咩問題？對於呢個課程或者對於邊個板塊有啲咩問題，可以開咪去傾一傾偈啦。反正我哋就。廣東話同國語班同上次嗰個同上次係唔同嘅，即係佢唔係完全唔同，係因為咧上次我哋上完一次之後咧，咁我問咗你哋好多大家嘅意見啊，同埋其實我呢個課程咧唔係亂咁講出嚟嘅，因為咧我係專登去俾咗好多錢去學嘅，點樣去安排呢個課程啊，個結構應該係點啊，點樣去表達啊，因為老實講。我雖然做咗9年中醫，我19歲開始學中醫，我亦都正式自己做咗9年中醫。但係你識做同埋識教咧係兩回事嚟嘅，所以我頭先都提到話喺診所裏邊，我成日都解答好多問題，但係都係好片段嘅，即係我講完，跟住你問乜我就即刻講乜，問乜就即刻講乜，但係冇話好似而家一個課程咁安排有晒結構啊，一步一步應該點樣安排啊咁樣。所以上次我哋上完第一輪之後咧，咁就發覺。誒，我哋例如攞 NLP 嗰個結構嚟講啦，
NLP 嗰幾個內容咧，其實好有價值嘅，而且係真係好好嘅，又係心理NLP 嘅治療師啊，佢哋各方面用呢個係用得非常之好。但係對於完全冇接觸過 NLP 嘅人就覺得好難，好深奧。跟住有啲人話：啊，我知道要改，但係唔知點改，即係成套睇落嚟係覺得好勁啊，好勁啊咁，但係我自己做唔到。所以點解今次我哋改咗個結構，就係以一個主軸為主，跟住就係直接就係幫你去一條一條限制性信念點樣去改，啲限制性信念係點樣嚟嘅，that's it。跟住再之後嘅內容，即係我哋依輪已經完成咗之後，再之後你已經有咗呢個基礎啦，跟住我哋再慢慢深入，因為呢、個五行健康策略咧，佢唔係淨係過一輪嘅。當大家都已經第一輪搞掂咗啦，即係已經有晒呢個基礎嘅認識之後，到第二輪咧就會深入啲噶啦。好似第二輪中醫呢個板塊又會教刮痧啊，教你點樣去自己做一啲譬如胸悶啊、頭痛啊、面部刮痧啊要點樣刮啊、力度啊、方向啊點先安全啊呢啲咁樣。所以每一輪都係越嚟越深、越嚟越深上去咁樣，但係你要打好第一輪嘅基礎先咯。全部五個板塊都係有改動嘅，但係 NLP 係改動得最大。咁啊，吸引力法則又有改動，靈氣嗰個亦都係有改動嘅，有唔同嘅一啲做法啊，嗰啲咁樣嘅。咁同埋中醫方面咧，就會講得簡單啲，因為上一次我哋花咗好大嘅篇幅去解釋嗰個五行嘅結構，記唔記得啊？係，發覺好多人即係呢個有啲太難啦，因為五行呢個系統喺中醫裏邊係用得好多嘅一個概念，所以我第一次嘅時候我就放咗落去，但係發覺好多人就即係好似揾唔到個重點喺邊度，因為覺得五行又好重要，經絡又好重要，跟住我後邊調整飲食結構又好重要咁樣，所以反而太多得滯咧，咁就上完之後就哇好多好多，跟住唔知做乜嘢咁樣，係咪？所以今次我哋個主軸會明顯好多嘅。希望雖然淨係得一個主軸，但係你係真係要深入肌肉嘅，真係要知道係咩回事。而且上完之後，我問翻你，或者你朋友同你講啊，或者你自己即刻佢可以諗到，我究竟學咗啲乜嘢，個點係乜嘢咁樣。所以係全部都有改動，而且每一次都會有改動。每一次嗰啲稿係有稿，但係有好多都係臨時發揮嘅，即係我諗到乜啊，或者睇你哋嘅反應，你想知道乜啊，咁啊臨時講嘅。OK。意能行其實就係你個意念，你嘅意念，你嘅意圖。所以話意能行呢個板塊咧，係點樣去設定一個你可以做得到嘅健康目標啊嘛？係咪？有好多人啊，如果你大家嘅健康目標都係話我一定要早上7點鐘起身咁樣，咁係唔係個個都做得到？因為有好多人嘅上班時間係唔同嘅。咁同埋有啲人話我一定要食早餐咁，但係有啲佢中午先起身嘅，咁又點咧？所以呢個異能行係大家點樣？我話俾你知，吸引力法則係點樣運作嘅？究竟呢個能量場係點樣運作嘅？跟住同埋話俾你知點解呢個目標係咁緊要嘅？跟住我哋大家就係一齊寫一個啱自己嘅一個目標出嚟。唔係人哋嘅目標，係你自己嘅目標，因為你先最清楚你可以去到邊個位，同埋你可以做到乜嘢。你講好多好犀利嘅，日日去做 gym 1個鐘啊，跟住我要請教練啊，跟住我要每日都要去 physical therapy 啊嗰啲，其實唔啱每個人嘅。所以點解呢個異能行呢度就係俾你知道個概念先，跟住你自己就會去一步一步寫一個你自己嘅目標出嚟。因為好多好多時候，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一句話就叫做知行合一啊。相信好多人會聽過咩叫知行合一咧？就係話你知道咩事，跟住你嘅行為係要合一嘅，咁先會產生嘅結果出嚟啊嘛。即係你知道嘅嘢同埋你做出嚟係同一件事咁樣。咁但係咧，好多時候係知難行易嘅。咩意思？即係你其實係好難搞清楚一個概念㗎。好多人都以為哦，我睇完啦，咁我就知道啦，咁就可以去做。其實唔係，你去知道嘅呢個時間係好長嘅。
你真係要花好多時間同埋好多體驗啊，要重重複複，你先會哦，原來呢個係呢個道理嘅咁樣，你先真正相信嘅。當你真係相信咗之後，當你真係了解到呢個規律、呢個道係咩嘅時候，嗰個行為嘅改變就係好易啦。因為有啲人點解成日都唔改變作息啊，唔想食早餐啊，或者唔去中午食飯或者好好休息啊咁樣，係因為唔知道，係唔足夠嘅知道，唔清晰嘅知道，所以佢哋嘅行為就跟唔上。當佢清晰咁知道嘅時候，個行為個行動其實反而係好容易嘅嗰一 part 嚟，因為你嘅潛意識就覺得我咁樣做就係理所當然嘅。OK，有冇回答到你呢個問題？我哋講清楚嘛？OK，好，仲有冇邊個想？有啲咩嘢好奇？嗱，首先呢個咧，我哋要你自己可以做先，你自己可以用意能行咧設咗一個目標先啦。我而家我依個月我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我做 stretch 嘅時候可以嗰個點係舒服嘅。第二就係用氣能行，即係你自己點樣去做靈氣，將你嘅意念放喺嗰度，跟住全身放鬆嘅時候，等個身體自我修復。當佢係喺大概一兩個星期，我哋講7日啦，你用7日嚟做一個判斷，大概7日你覺得係慢慢，真係有改變喎，有放鬆，你就繼續做。如果你覺得硬係點解次次都係咁卡嘅，真係好卡好卡嘅時候，咁可能你嗰個氣結啊，就係比較深啲，同埋比較成形啲。好似之前我哋分享咗一個圖，我哋後邊會有嘅呢個圖就係一個能量場由無形嘅變成有形嘅嗰個部分，其實係好長時間嘅。咁你好多時咧，你又未檢查到真係有實質嘅結構，即係去拍片 X-ray、MRI 啊嗰啲，佢未有咩嘢結構上睇到。但係你自己做 stretch 嘅時候，你又好明顯就係嗰度啦。咁可能就係卡喺半能量、半結構嗰度。如果係有呢個位有呢種感覺嘅話，一路自己解唔到咧，咁就要需要用一啲外部嘅方法，非常之溫和嘅。你可以繼續 stretch 啦，或者就係刮痧啊、拔罐啊呢啲，同埋針灸。相對於西醫嘅手術去切開佢刮嗰啲，其實係好溫和嘅一個方法嚟嘅咋。甚至你自己可以喺卡住嗰位，你就係咁樣，淨係咁樣用肌肉鬆一鬆佢，或者你係背脊啊嘛，你就攞隻手指咁樣彎住手指，就喺背脊嗰度自己咁樣刮佢，唔使用到刮痧板先。你如果係佢係好淺層嗰啲氣結嘅話，你就係咁樣就咁樣刮，跟住你再做 stretch 嘅話，咁佢已經係舒服好多噶啦。所以就係睇究竟你自己去一步一步去 feel 佢究竟呢個係喺從無形到有形之間，佢而家係邊個階段嗰度？所以我哋中醫唔係話乜都睇，係有好多其實佢都未去到好嚴重嘅時候，你完全可以自己做嘅。點解我哋會去設計呢個課程出嚟？因為太多嘢你可以自己做啦。有好多時，我之後會教你哋刮痧啊嗰啲好基本啊，喉嚨痛啊、頸痛啊、胸悶啊呢啲，你有問題嘅時候自己可以做咗先，即係唔使等佢慢慢一步一步去發展到好嚴重。當你呢啲嘢可以自己做啦，但係都係解決唔到嘅時候，咁你就可以嚟揾我，我就幫你去處理。或者你真係有擔心嘅話，我建議你其實你可以睇咗西醫先，因為西醫咧，你睇嘅時候佢哋係俾個診斷嚟幫你拍片啊嗰啲咁樣啊嘛。咁就好清晰去睇到究竟而家有冇結構上嘅問題。如果冇結構上嘅問題，跟住你自己又解唔到，咁就係中醫就係我哋擅長嘅一個 part 嚟啦。所以你可以好有信心知道自己應該做乜嘢先，唔使去擔心哦。西醫話睇唔好啦，咁點算？佢梗係睇唔好，因為你未去到嗰度啊嘛，你未去到咁嚴重嗰度啊嘛，你仲係喺氣嗰度啫嘛，所以好多嘢可以做咯。我有冇回答到你呢個問題？好，thank you。好，我同大家分享一下，琴日我哋落班之前一件好搞笑嘅事。咁琴日咧，我哋就同一個客人講：「你報咗名未啊？」咁佢話：「哎呀，報咗名啦。」跟住我哋話：你聽完我哋啲內容要記得 challenge 我哋喎，即係問多啲問題，同埋咧有啲咩建議啊，或者你覺得個內容點樣改咧，你要同我哋講啊咁樣。跟住佢就話：佢話，邊敢講啊，我想繼續嚟嘅咁樣。
好搞笑。因為其實唔使擔心，你可以問任何問題。我頭先都話，我哋做呢個課程唔係話去賣貨啊，或者唔係話要搞到好似好高深啊，或者點咁樣，就係、真係你遇到咩嘢健康問題啊，或者平時我喺診所講唔清楚或者講唔夠，你想聽多啲、了解多啲點樣嘅時候，所以就會有今日呢啲課程嘅設計嘅。所以非常歡迎大家去問多啲，或者有咩啊，你真係好想知道，你問我，我搞唔掂嘅，或者我自己都唔啊，我都未諗清楚喎，我都未知喎，我會去幫你揾答案，跟住再同大家分享，我會覆翻你嘅。OK，可以嗎？好啊，非常多謝大家今日花呢個時間去一齊 join 我哋嘅呢個課程。其實好多時候咧，唔係話要學啲乜嘢，只不過大家你反正有呢個時間，你去睇手機啊，或者去睇啲短視頻啊，咁樣你花呢啲時間，不如大家一齊，大家都係為咗同一件事，因為有集體能量呢件事嘅。大家有冇聽過？當我哋全部都係我哋呢班人，全部都係為咗一個目標，即係我更健康、更開心、更對生活更有信心。大家都係為咗呢件事，個注意力都係喺呢度嘅，一定係會一齊越嚟越好嘅。所以唔即係除咗話平時喺診所見面嘅時候咧，我亦都想喺診所以外都繼續提供更多有用嘅信息俾你哋。同埋我知道有好多人係即係好似好迷失咁樣。好迷失啊，好慌啊，同埋唔知點算啊咁樣嘅。因為我同佢哋傾好多偈，會知道有呢個。咁我哋你唔好諗住話學咩好新奇有趣嘅嘢，就係點樣可以我哋嘅健康係好穩定嘅，而且我哋一齊喺呢個時間一齊係為咗同一件事嘅。咁你嘅生活各個方面咧，都會有一個好正面嘅一個影響嘅。所以咧，如果大家都冇咩好奇嘅話，咁我哋就可以結束今日嘅內容啦。禮物啊，應承咗人哋。哦，係，我哋有一個禮物，因為咧，非常感謝大家留到最後，為咗你自己，為咗我哋一個咁正能量嘅集體氣場，咁我哋會參加今日嘅課程咧，我哋會 send 一個健康手冊俾你哋嘅，咁唔使寫筆記寫得咁辛苦。因為我見好多人好認真喺度寫嘅，當你有呢個手冊嘅時候咧，就好清晰啊，同埋你可以 track 住自己，哦，點樣一步一步，我最開始係咁嘅，我後尾係咁嘅，咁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記錄嚟嘅。咁我哋會透過 email 係咪？透過 email 嘅方式去 send 呢個手冊俾你哋，方便嘅話咧可以打印出嚟，或者就 save 喺你自己嘅iPad 嗰度都得嘅。但係打印出嚟係最好，其實我自己中意打印出嚟寫嘅。因為睇住你自己寫字啊，睇住自己寫嘅嘢咧，好有感覺㗎。有啲嘢其實你寫咗出嚟就係你㗎喇，因為我哋聽係一個輸入嘅過程，但係真正點樣可以去學到啦，同埋真正點樣變成你嘅嘢咧，其實係輸出。當你可以輸出，點樣輸出啊？第一，你講俾人知，或者你自己複述一次。第二最簡單就係你寫出嚟，一路聽一路寫一個重點啊，簡單幾隻字啊，咁就係你噶啦，咁就係正式用到。一有咩問題嘅時候，你嘅潛意識即刻就可以攞翻出嚟噶啦。OK，好，thank you，多謝大家。